止嘅，應該要。唔係你呢個章話明章嘅點通碌？章嚟章去嘅嘛。唔係呢個章，但係呢個係碌啊，意思啊。但係 YouTube 緊有真係。咩事？冇錄緊嘅啫。live stream 喺 YouTube。我哋翻去 editing 㗎啦，唔使驚。Facebook 先 ，Facebook 多人睇啊，全部 update 晒 status。咁咧又冇得 upload，即係我哋係咪 upload 咗 YouTube 再 link 㗎咯，我覺得。咁啊個個都睇到啦。死啦！我都唔識玩 upload 啲片段。我哋行咗唔係 Facebook 係4成到嘅。咁快？係啊，因為開頭我哋冇蕩失路完全。係咪有人幫人嚟咯？問路我哋要問路。有冇問路？個個都話 I don't know。唔係，如果你呢個位，我咪 mute 咗咧，冇聲嘅點解？你冇咗啲，你冇咗啲。咪有個科研掣嘅。咁唔係呢個章。呢個章，即係咁樣。唔似喎。嗰邊係1、2、3。唔係，得呢個章。啲人行翻嗰邊走咯，不如跟佢哋啊！即係完全係 get 唔到度。行兩個圈。雪冰去住死我哋。有分歧添。多燈㗎，邊個設計㗎？仲影緊啊！係，而家先正啊嘛。玩咗。你唔使行埋啲收聲啊！應該 OK 嘅。啲啄先好。佢哋講得好大聲㗎嘛。之後佢有口交大隻嘅。初兒口角，雞兒。好 ，let's go。咦？唔係啊。走啦，離隊啦！嚟隊啦！我哋配音都係咯。仲有 George 唱咩嘢？哦，咩事？翻嚟，翻嚟。點啊？你揾到啦？做咩嘢？唔好擺上 YouTube 啊嚇！呢個章，你傻嘅，唔我哋而擺。家睇先，你揾到啦？我哋而家喺呢度，有 Facebook 度嘅。我哋而家喺呢度。頭先都係講你而家緊呢度。咁樣懟入去嘅話咧，就係個口啦。即係我哋咁樣入去就係個口。咁即係而家翻。即係而家呢個燈就係呢個燈，唔係呢個燈就呢個燈。係。係啦，嗱呢個燈我哋望埋佢嘅，係啦，呢個三叉就係呢度三叉嚟嘅呢個。咁你話呢個離呢個冇咁近？頭先一早晨早講呢個章㗎。唔係，你話應該 Sorry， 你話邊個啊？唔係而家一早我估第一個就估呢個，你話咁呢條路邊度嚟㗎嘛？你話。咁其實唔係呢啲都係。咁呢度好努力咁錄音喎你。唔係，但係最重要一樣。我哋追住阿 George 佢好多嘢講。點啊！哇！啱。係。啱。點啊？係講嚟聽下，講嚟聽下。要咁樣水平線㗎。要咁，喂，咁係咯。而家咁睇，嗱我哋而家喺呢個間啊，我哋呢個係呢個 intersection。係。係呢個 street front，直行就係呢個，向右咧就係呢度。係咯。咁而家望緊就係啱啱呢個下巴啦。咁咪話頭先跑。所以我哋而家係跑到嚟呢度㗎。我哋而家要睇翻後，褪褪後。使唔使真係褪後啊？俾個 map 唔望下。係，即係我大師喺邊啊？等陣，我哋而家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係呢個燈。呢個肯定呢個章啊。呢個相啊嘛你。